所以佢睇到嗰個世界原來唔單止係自己嗰個覺得好定唔好，係啦，而係咧放眼喺神嘅國度裏面咧，神嘅安排咧，其實有更加唔同嘅視野咧，去知道原來嗰件事係好定唔好咁樣咯。早晨啊，阿金。係，你好啊，海容。原來咧今日咧已經到咗40天靈修操練嘅第17日。首先，好想問下你為呢40天靈修小冊子寫默想部分嘅時候，係點樣去構思嘅呢？當我咧收到嗰個大題目係在十架下與主相遇啦，咁我就會諗咧，其實當中寫嘅默想咧，就好希望咧可以讀者啦睇到之後咧，就係導引到或者幫助到佢哋咧，真係與主去相遇咯。咁與主去相遇咧，咁個主係點樣嘅主咧？就嚟自於嗰段經文啦。係啊，咁所以我就用一個咁嘅角度同視野咧，去嘗試去寫短短嘅一段默想，去讓到咧大家可以喺讀完經啦，有啲安靜嘅時候咧，睇埋段默想咧，就諗下啊，究竟我而家嘅狀態之下，或者我點樣同嗰個聖經裡面嘅主去相遇咧？咁所以就當我寫完晒段默想嘅時候咧，藉住段經文有啲嘅反思之後咧，我就提出一啲行動咁樣咯。因為咧，我覺得靈修同埋行動咧係相輔相成嘅。咁當我哋靈修嘅時候咧，就會帶嚟我哋一啲行動上嘅一啲嘅更新啦。而當我哋喺行動當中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同時係靈修默想緊嘅，即係同與主係一齊嘅。咁所以當我寫完一段默想嘅文字之後啦，咁我就會每一日咧都寫咗一啲嘅行動嘅建議。咁嗰啲行動建議可以係寫低一啲嘅 journal 啦，一啲嘅反省啦，或者咧甚至乎係可以真係喺生活上面做少少嘅行動，去咧呼應翻當日一啲嘅默想咁樣。咁所以我成個設計就係咁樣啦。另外咧，我都知道咧喺十架下與主相遇成個40天嘅靈修操練咧，其實係指向緊耶穌釘十字架咁樣嘅。咁稍後咧都好期待咧之後嘅日子咧就會越嚟越多關於釘十字架嘅經文啦，更加咧真係與嗰位犧牲受苦嘅主去相遇。咁呢啲咧就好期待，即係其他嘅教牧去為我哋去寫一啲導引啦，去繼續咧一同嘅去經歷，即係藉住呢啲嘅靈修去與主相遇。哦，原來係咁。因為我發覺喺呢近1-2日嘅靈修入邊咧，都增加咗一個行動啦，所以就覺得除咗係寫落去反思之外咧，其實行動都好重要嘅。咁另外啦，我哋今年嘅主題就係十架下與主相遇。咁呢個題目又為你帶嚟啲咩提醒呢？我諗其中喺行動裏面，我比較多咧，每一次都會寫聖靈嘅幫助嘅。係啦，我諗喺十架下與主相遇，當然就係與受苦釘身十字架嘅基督去相遇啦。咁而與主相遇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嘅生命係可以發生好多嘅唔同啦、轉變啦、成長啦、更新啦等等。而呢啲咧，一切咧都係藉住聖靈去幫助之下，或者聖靈咧去讓我哋認信基督之下咧，去能夠達成嘅。所以咧，我覺得喺十架下與主相遇咧，就更加係祈求咧嗰份嘅相遇咧，係將讓到更加去讓到聖靈咧去幫助我哋嘅生命，去真係改變轉化過嚟，去咧活出到基督嗰份嘅樣式咯。我都覺得聖靈嘅幫助都好緊要啦，即係可能喺生活嘅當中遇到好多唔同嘅事，可能淨係靠我哋自己一個人嘅力量係唔夠，咁所以真係要靠多啲神。而我喺今個星期嘅靈修入邊咧，都讓我反思咗究竟一個真嘅基督徒係點，而所謂真係相信耶穌又係點。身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朋友都問我係咪相信耶穌啊？咁我都會話係嘅。記得咧有一日嘅靈修默想部分啦，就講到話，咁既然我哋都信咗耶穌，咁難道就唔可以入天國咩？但係其實咧就讓我反思到，可能有時我去口講出嚟就係話我係一個基督徒，或者係我係信耶穌，即係講出嚟係一件好容易嘅事。但係當去到可能一啲日常生活當中咧，可能一啲行為或者思考咧，其實又真係未必去合乎到神嘅心意，或者係真係可能好單單咁樣信靠神。即係可能喺一啲困難嘅時候，可能你係好相信神會幫，但係有時候就係可能自己都係緊握住一啲嘢，都未放得手去交俾神。但喺靈修入邊咧，就提醒咗我要去悔改啦，即係要去同神去講多啲，去學習去改變我一啲行為同埋一啲心態啦，都要去合乎神嘅心意。因為我覺得有時靠自己嘅力量一定未必夠，所以一定要去靠住
禱告咧，去求神去帶領我哋。所以喺禱告裏面都經歷上帝幫我哋去放手咧，都真係好大嘅祝福。有時自己放手都好唔容易，好似即係要神夾硬掹開我哋嘅手先至令我哋舒服啲咁樣。係，即係好開心啊！聽到你嘅分享。而我哋今個星期咧都收集到有弟兄姊妹嘅分享啦。咁咧其中一位咧就係阿忠啦。咁佢就講到咧，佢成日咧都因為一啲唔好嘅經歷或者所受嘅試探而懷疑神嘅愛。我哋咧佢都好着重今生在世嘅生活嘅順逆境咧，都可能作為咗去判斷神係咪愛佢啦。佢都覺得呢個係信心嘅問題。佢就覺得應該要嘗試去從神嘅觀點，而唔係從佢嘅觀點咧去睇我哋嘅人生。要相信萬事都互相效力。咁呢個分享呢，就係嚟自3月20號啦。咁阿金，你又對於呢個分享有冇咩睇法呢？阿忠呢個分享好好啦，佢又特別去即係好真實咁樣去面對到一個即係感覺一個情況啦，就係喺生活嘅順境嘅時候，神真係愛我多啲喎。咁喺生活嘅逆境嘅時候，神係咪真係冇咁愛我啊？咁都係一個好嘅一個好直接嘅一個體會啦。咁人都好多時會係咁嘅咁樣。咁但係點樣可以超脫咗我哋即係喺遭遇裡面嘅或得或失同神嘅關係嘅嗰個完全嘅聯繫咧？我覺得佢都講得好嘅，就係萬事都互相效力，為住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咁樣咯。所以佢睇到嗰個世界原來唔單止係自己嗰個覺得好定唔好。係啦，而係咧放眼喺神嘅國度裏面咧，神嘅安排咧，其實有更加唔同嘅視野咧，去知道原來嗰件事係好定唔好咁樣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好好啊，即係呢個嘅體會咁樣。咁因為咧，其中3月20日咧，佢都嗰個經文裏面都有講到啦。咁就話即係得勝嘅必不受第二次死嘅害咁樣。即係我覺得得勝咗嘅意思咧，即係話佢能夠喺患難裏面仍然對神有個信心，佢就會好仍然有一份唔知邊即係神而嚟嘅力量咧，平安咧去渡過嗰個關口，亦都唔會好怨恨啊嗰樣嘢，好有生命力咁樣。咁原來真係過咗咧，就算你再遇到下一次嘅困難都好啦，即係對你嘅對人嘅影響真係少咗好多，即係更加有嗰份生命力去勝過咁樣咯。而且聖經甚至應許係必不受第二次死嘅害添。係啊，咁即係過咗，真係過咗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咯，即係萬事互相效力，叫咩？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咁樣。係，咁呢個都係好寶貴咁樣嘅。咁喺人喺經歷呢啲患難嘅時候，我都覺得係要靠神。其實即係個人已經係一個可能處於一個好低落嘅環境啦，仍然要對神有信心喎。咁有冇啲方法係可以讓到我哋係可以操練到我哋係真係可以依靠更多神，而唔係依靠我哋自己嘅能力呢？係咯，我諗而家即係40天一啲靈修默想都係一個好嘅操練，去幫我哋提醒我哋每日都去多啲去親近神啦，咁會讀神嘅話啦，有禱告啦，咁同埋而家我覺得而家咁樣嘅分享啦、交流啦，其實都係幫助到我哋去知道神喺唔同人嘅生命裏面做緊啲咩工作，係啦，咁變咗就唔會淨係一個人去面對一啲好艱難嘅事，變得有人會明白啦，有啲人會禱告啦。咁我諗呢個最基本就係係咯，即係同神親近，同埋同人去分享代禱，學習分享自己嘅代禱，亦都學習幫人代禱。咁呢啲都係好重要嘅一啲嘅過程經歷咁樣咯。我都覺得捉緊神係好緊要。咁今日咧都好感謝到弟兄姊妹咧去分享翻佢哋靈修上面嘅一啲得着同埋感受啦，亦都好多謝阿金咧去同我哋分享咧佢喺預備呢個靈修小冊子嘅過程，同埋一啲可能喺呢個十架下與主相遇帶俾佢嘅提醒，都好鼓勵咧我大家咧都繼續去參與呢40天嘅靈修，喺當中咧去更多去經歷神俾我哋每一個人嘅提醒，同時咧亦都好鼓勵大家咧去繼續去喺 QR Code 上面咧去留言分享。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好，拜拜。